我同阿耶身上咧着緊咧都係同一款 top 嘅，咁我哋近望俾你哋睇下啦。咁咧嗱呢一個，因為咧其實佢呢個扣咧係拆得嘅，拆咗之後咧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啦，做一個單邊闊啲嘅會可以。係啦，可以做一個咁樣成件啦，又得，或者可能你中意做一邊都可以嘅。咁我習慣咧着呢啲通常都會加太陽眼鏡喺中間做個點綴。咁你哋望下啦，阿耶而家咧佢就扣咗同冇扣。咁其實如果你唔扣嘅話，佢就遮晒成個最肥嘅手臂位噶啦，呢啲位遮到，呢個位都遮到。咁轉頭阿耶插俾你哋睇啦。咁你哋嗱成件咧，其實個質地係極舒服嘅，個彈性係超級大，仲要係自帶涼感嘅，成件本身都係通爽，同埋咧係薄身唔厚嘅。如果你好怕熱咧，咁就揀呢啲料就最好噶啦。同埋咧呢啲位咧係大袖就咁噶，你唔係咁樣着噶，千祈唔好咁樣着。成件本身係拉上嚟，然後咧好似做收腰咁樣就摺嘅效果。咁你望到啦，阿耶咧阿耶同我一樣，而家都係着緊細碼嘅，細碼都做埋啲就摺位置噶啦，咁就係可以幫你修飾翻少少肚仔個位置啦。係啊，好好呢件，同埋質料真係超級舒服噶。加咗個扣，我覺得係 grand 啲嘅，咁就睇翻你哋自行啦。咁如果可能你本身可能着咗正常有啲內衣嘅話，其實可以將個內衣嗰個條帶咧扣埋入去個扣入邊咧，咁就可以完遮晒都可以。裏面咧有92%係萊賽爾成分，我想講萊賽爾嘅成分係非常之貴價，即係喺布料入面咧，佢算係貴價嘅物料，同天絲差唔多。你哋望到咧，其實萊賽爾係一個天然嘅成分，即係簡單啲嚟講係非常之親膚之外，就算如果你本身皮膚好易敏感啊，萊賽爾咧天然嘅成分咧，所以佢係非常之舒服噶，同埋咧佢可以對抗敏感。如果你本身係容易敏感，容易痕癢或者可能本身少少吉吉地都唔得嘅，咁呢個成分咧你應該會好中意嘅。亞麻可能都冇佢咁軟熟，萊賽爾咧係冇得頂。同埋我想講萊賽爾佢好嘅地方係咩咧？第一啦，佢嘅天然成分好高啦。第二，佢嘅舒適感好多。第三咧就係佢嗰個透氣度係非常之好。佢唔好似棉質咁，你着完上身咧，跟住就黐住啲肉啊，好焗啊，咁佢唔會嘅。萊賽爾點解佢可以貴咧？就係因為佢嘅透氣度好高，佢嘅舒適感好高。所以一到夏天咧，其實好多成分都會用。咁你會發現，但係佢好怕熱嘅，所以你係唔可以控乾佢太耐嘅時間。咁你會見到市面上可能有啲人想萊賽爾保持佢嘅質感啦，佢嘅特性啦，所以會加咗好多含量好高嘅聚酯纖維落去。咁但係加咗聚酯纖維咧，就變咗咧萊賽爾嘅特性就會減弱咗好多啦。咁當中我同阿欣着緊咧，其實92%都係萊賽爾，佢算係一個非常之高含量嘅萊賽爾成分嘅，所以佢嘅舒適感係非常之好。咁點解你會着上身覺得佢涼涼地咧？就因為裡面當中再加咗8%嘅氨纶，即係意思係咩啊？即係你又要舒服啦，柔軟度高啦，親膚啦，之外咧，你仲要有佢嗰個涼感喺度。所以即係我會表達俾你哋聽，就係佢個舒適度係冇得頂嘅。即係佢比起棉質嘅話咧，你會舒適感好多，同埋佢嘅柔軟度係好高，即係你唔會覺得哇掹住啊唔舒服啊，唔會嘅。我仲要再做咗 size 添，我做咗細中大。咁所以如果你哋真係追求啲好舒適度好高嘅，咁我就強烈建議你哋真係揀呢件衫，哇好靚啊！同埋而家除咗扣啦，如果你除完個扣咧，咁呢邊咧可能拉翻高佢就會好睇啲啦，呢度拉翻低。但係當然啦，如果扣咗扣之後咧，你可以調翻轉啦。咁扣咗扣其實佢個感覺其實就會有少少又唔同咗啦，就好似感覺上係再 grand 啲嘅。咁咧你覺得中意啲可能貼身少少，咁你就可以好似阿英咁揀得 fit size 啲嘅。咁但係細中大，我會建議你哋跟腰買啦，因為咧佢本身係自帶收腰效果嘅。咁當然你唔好揀到好貼好緊嗰啲啦。咁阿英其實佢係29寸腰，咁佢就着緊細碼。咁其實阿英着中碼都得嘅。我會建議如果你係27、26寸腰以下咧，你就揀細碼啦；如果27、28、29咧，你就揀中碼啦；30、30、32就揀大碼。咁就我從來都係我唔會貪啲好平嘅料，亦都唔會話因為咗要賣得平，所以要將貨就價，即係要將揀啲唔好嘅物料。咁但係我想講呢個物料咧，佢係真係貴，佢唔係平價物料。但係你哋試摸下啦，你哋一着上身，你會發現佢同一般嘅棉質係好大分別嘅。